似嗰啲紀錄片咯。梳皮嗰啲。早晨啊，起身啊，唔好再瞓啊！唔該先啊，呢個做鬧鐘啊。你最後要解釋㗎，點解你用小王子？童話楊煥，可有幾個知道我們那六角形的工廠是怎樣的安裝、炒鬧和擁擠？佢口才好好喎。唔可以啊！你打直嘅，我打橫。Hello。其實咧就有兩樣嘢，一就係佢有冇病，第二就係佢個 test 個 test 有冇係咪 positive 實？你知我係 send 俾我阿媽㗎嗬 ？Hi Auntie，你錄片。Hi，我哋而家同緊你個寶貝女食飯，好煩。你有咩事？唔係我哋要氣勢啊！我氣勢，我氣勢。我哋放緊。耶！我6歲嗰陣可能啱好夠高咯。耶！你先。Hi， 大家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，又係 AB Vlog 嘅時候。我哋而家小息，我哋而家小息緊啊。爆晒波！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就傾緊偈啊。跟住咧，嚟咧，先喺度玩 puzzle 啊。喺唔知班嘅生活咧，真係勁開心。Sidetrack for everything。好啦 Hi guys，攞外賣嘅途中，攞外賣。Yes girl，開心嘅生活。嘅營養非常之豐富啦，有紫菜啦，有蛋啦，同埋飯啦。咁咧係雪中送炭嘅，係為我哋今日嘅 field trip。拜拜。啱條你好温暖啊 ，I love you。拜拜。3秒之內講有北字嘅歌名，3、2、1。飄向北方，仲有咧，3、2、1。飄向北方。冇啦，一路向北。唔識啦。我都
我飄向北方，別問我家鄉，歌聲古老的傳唱。嗱，咁我幫你移去鏡頭中間，你有機會係嗰啲蚊嗰啲幼蟲。好。water current vision because there are more splashes and will have more contact with air. 一啲飛 fly 啊、stone fly 啊，呢啲就會對水嘅嗰個。Hello，呢一個係 a blog A Beats a blog 嘅一個小插曲，因為咧啱啱點解你就識小插曲生？因為有人唔小心整爛咗條鞋帶啦。Hello，唔係整爛個鞋帶，唔係啊，鬆咗個鞋帶，唔係係踩有人踩甩咗，唔係爛咗，係我踩甩咗，係啦。所以啱啱就綁緊啦。作為一個專業嘅 vlogger，我哋有呢個體育精神。我唔見嘢都係門口嚟嘅，所以咧，有極都係咁高。好荒謬啊！呢件事有生之年竟然同我哋呢個 briefing 都等翻1月先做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即係佢係有好多種嘅額位，你就我手震，我震埋啲油出嚟。聽把聲，喂，攝唔到鏡啊。OK。我個馬震得好靚啊！考試加油啊！我哋要決定一下咧，所以我哋嗰份 script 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麻瓜學院，我哋係你哋嘅師姐啊！喺麻瓜學院裏面可以同奇獸相處，除非啲數碼。3, 2, 1, action！大家緊急召喚啦！啱啱收到校長嘅電話，我哋學院方言咗請大家去揾翻相應顏色嘅 house cap， 佢哋討論作戰計劃啊！係咪喺度？係啦，跟住啲 house cap 講嘢。喺10分鐘內試出。姐，佢哋幫你直開始啦！動作先啊！好啊，第一個。首先係第一個動作啊！幾多秒啊？我哋示範幾多秒啊？快啲！幾多秒啊？幾多秒啊？幾多秒？出緊。Last 5秒啫，10秒。冇講啊。Give you my heart, but the very next year you gave it away. This year, they save me for tears. I gave it to someone special. Question. 你自己先得睇。真係我又唔係你自己，你點睇先？呢個可以5秒，呢個可以10秒係嘛？呢個10秒啦咁。其實俾自己睇嘅應該都會咁。嚟啦嚟啦！係俾自己睇。係，求其啊！1、2、3。哇！佢個模做得太好啦，簡直就係一模一樣啊！Some people wanna go。哇！啲好瘦嗰啲音。我哋而家3咩？嗱，大家，我哋而家仲有夾頭啦。